咁其實近年嚟咧，唔單止係長者咧，其實都出現一啲即係孤獨死嘅年輕化嘅趨勢啦。咁其實每一次見到呢啲 case 咧，你個心情係點樣㗎？自己會覺得其實係點解一個人佢對社會都有個貢獻，係咪？但係點解到最後佢會走得咁孤獨、咁凄涼咧？會覺得其實香港喺生命教育，尤其是喺生前規劃呢個部分，我覺得係比較缺乏。因為就我自己嘅認知，因為我自己都有同一啲社福界有聯絡啦，咁其實都收到好多社工反映，其實就係話有好多老人家，因為其實佢缺乏社會資源，佢亦都比較獨居嘅長者係會比較內向，咁佢亦都唔識用網絡啊各方面嘅嘢，所以其實有好多長者其實佢哋係好驚自己死咗冇人知，或者係會一個人離開，咁但係佢哋唔知道點樣去揾人幫手，亦都唔知有咩資源可以幫到佢。咁我諗呢一方面真係有待希望未來會唔會可能社福界或者係政府喺生命教育或者喺生死規劃方面能夠投入多啲資源同埋配套去做呢樣嘢啦。第二樣嘅就係我哋通常做一啲孤獨死嘅個案，其實見到好多孤獨死嘅死者咧，個遺體嘅狀況都唔理想，因為好坦白講就係話，佢一個人住，其實到俾人發現好多都已經係過咗一段時間。咁有啲快則嘅可能幾個鐘頭，咁有啲慢則可能係一個月以上。其實我做過有啲個案係孤獨死嘅，到最後發現嘅時候已經得返骷髏骨，係啦。咁同埋間屋嘅狀況亦都會變得好惡劣，係啦。咁所以就會覺得其實香港喺生前規劃方面，其實真係要諗多啲方法，可以去幫到呢啲獨居人士去規劃佢自己人生嘅安排。咁可唔可以講下呢一個行業當中有啲咩禁忌咧？跟呢啲禁忌對你個人生活有冇影響嘅？咁我哋行內以前就的確係有好多忌諱嘅，譬如話我哋做白事嘅同紅事嘅驚有相沖，咁啊人哋擺滿月酒啊、結婚啊，咁我哋其實就以前都可能會忌諱啲比較少去嘅。咁但係現代我哋新派啲嘅，或者身邊啲朋友比較年輕啲嘅，其實有好多又冇咁嘅介意，冇咁嘅忌諱。咁亦都甚至乎有啲話啊，我哋去完殯儀館啊，去完白事啲地方啊，啲衫褲返到屋企又要換啊，又唔可以再着啊。咁其實呢啲就到今日嚟講啦，就算我哋呢啲比較年輕一代嘅，就都會跟嘅。因為先唔好講話玄學上嘅影響，其實你去完殯儀館、去完醫院殮房都會有細菌。咁所以呢啲都係去完呢啲地方咧，都係要清洗、要更換嘅。咁亦都有一啲又話去殯儀館又係要返屋企要爛火盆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咁其實我哋就冇做噶啦呢啲嘢，係啦。咁但係亦都有啲師傅提過啦，就係話其實因為始終我哋做白事都係比較偏陰嘅行業，咁去得多呢啲地方，其實有啲師傅都會提醒我哋要淨化下自己，即係用你哋可能各自唔同嘅宗教背景啊，或者各自嘅信仰啊，有你哋嘅方法去淨化一下你自己嘅磁場。中式嘅有啲就會叫你用嗰個葉水啦，係咪？咁如果西方啲嘅就可能會叫你用聖木啊，或者點一啲嘅聖草啊，去淨化你嘅磁場啊。咁我覺得都有佢嘅道理嘅，因為其實你經常喺一個陰氣咁重嘅地方工作，其實每個人都講陰陽平衡，咁其實偏向任何一邊都係唔係咁好嘅。咁所以我覺得維持你身體嗰個陰陽嘅平衡同埋個能量係好緊要。其實比較多會收到客戶講嘅同靈體有關嘅，就多數都係報夢㗎啦，係啦。咁通常會講話啊，報夢叫個子女去燒啲嘢俾佢啊，或者係上香俾佢啊。咁呢啲其實都真係收得多嘅。咁試過有一個情況係個客戶收到個父親報夢，就係話想燒啲衫俾佢。咁我好記得當時咧，個主人家買一件衫俾佢係西裝，藍色嘅西裝，咁啊有條呔，咁啊外套上面仲有支筆嘅，係啦，咁咧當然係個紙紮嘅西裝啦，唔係一個即係真衫啦。咁佢燒完之後咧，夜晚就收到個先人報夢，咁個先人着翻嗰套衫咧，真係同佢燒嗰套衫係一模一樣嘅衫，同佢講嘅。咁啊，亦都試過。
有一個工作人員同我哋講過話，喺殮房工作嘅時候啦，咁就某一間醫院殮房啦，去攞遺體。咁呢位工作人員佢嘅兄長都係從事殯儀業嘅，咁就已經係早幾日過身，即係做事前早幾日過身。咁就過身嗰位同埋呢一位工作人員咧，同殮房嘅職員都係非常之熟，係啦。咁嗰個工作人員落車準備要去領取遺體送佢上車啦。咁呢個時候殮房有個職工咧就指住個靈車就話：邊個你做乜唔落車啊？咁樣你做乜淨係俾晒佢做啊？咁樣咁然之後個職工就望住個殮房職員同佢講嘅話：邊個早幾日過身咯喎，你睇到佢喺架車度，係啊。咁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即係一個職工真人經歷話翻俾我哋聽，係啦。咁我哋就會諗下係咪因為佢太過想念自己嘅工作咧，或者可能佢知道佢嘅親人都係做呢個行業，所以佢仲想跟喺佢身邊咧。係啊，即係會有呢啲情況。我做呢個行業咁耐，會令我其中一個體會就係覺得人死就唔一定如燈滅啦。即係佢肉體上係已經離開咗我哋，但係可能佢精神嗰面或者我哋中國人講嘅元神啊，或者西方人講嘅靈魂啊，會唔會佢係用咗另一種形式去存在咧？即係用一個科學啲嘅例子去講，就係話火化爐咧係燒咗佢嘅肉體，咁但係如果火化爐係可以將人嘅靈魂都燒毀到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原子爆炸。因為點解咁講咧？我哋嘅肉體係分子組成嘅，咁而如果你個火化爐可以連原子都燒到嘅話，就係原子解體。咁原子解體大家都知道係咩回事啊？就係原子彈爆炸啦，係咪？咁所以我哋相信其實如果粒子係一層一層咁樣去睇嘅話，其實會唔會冥冥中其實我哋人體組成人體入面更微觀嘅粒子係仲存在嘅咧？而呢個更微觀嘅存在會唔會就係我哋中國人所講嘅靈魂或者係元神咧？咁我自己嘅工作嘅經歷就都有好多情況話俾我聽，其實佢都有佢嘅存在方式嘅。人走咗之後，佢都會用佢嘅方式去同我哋連結，或者係會喺我哋嘅身邊嘅。即係目前嚟講咧，仲有冇邊啲比較根深蒂固嘅偏見需要去突破咁樣㗎？我諗有一啲比較根深蒂固嘅觀念係一直都有嘅，譬如話佢會覺得我呢個行業封閉啦，因為就算而家網絡科技發達咗，其實有好多網上資訊係有機會可以上網睇到都好，但佢會始終覺得我哋呢個行業係都收埋咗好多隱藏嘅資訊嘅。咁尤其是當客戶要辦理喪事嘅時候，更加會睇得到。佢哋會有好多個不安啊，有好多嘅唔理解啊，咁都需要我哋花好多時間同佢去解釋清楚嘅。咁第二樣嘢就係佢都會覺得我哋呢個行業係一個暴利嘅行業啦。亦都會覺得我哋行業係咪以往有好多要有顏色嘅背景嘅人先至可以進入得到啦？亦都會覺得我哋行業係家族式經營，一定要熟人入行先至可以入得到啦，或者係見工係咪要喺殮房度瞓24個鐘頭先至可以入職啦？有網上有啲咁嘅謠傳啦，咁咧其實睇得到對我哋呢個行業係有好多唔了解，亦都有好多謬誤。傳統殯行業都係有啲食水深嘅問題啦。其實老一輩行家都係偏向於保守嘅定價，咁你自己係會點樣做咧？我自己會覺得我哋殯儀呢個行業咧係一個傳統行業。咁當然以往喺科技唔發達或者係資訊唔透明嘅時候，的確係有一啲可能唔係咁好嘅從業員，用一啲唔係咁好嘅經營手法，去令到一啲消費者可能承擔咗一個比較昂貴嘅價錢，或者係發生一啲唔愉快嘅事情。咁但係我會覺得喺整體嚟講，呢個大潮流要透明化、公開化同埋科技化嘅潮流底下咧，其實我哋作為比較年輕嘅從業員，應該係要與時並進，喺尊重傳統文化嘅基礎底下，去迎合翻呢個潮流，有翻一啲嘅改革，或者係有一啲嘅進步嘅，係啦。譬如話以往有一啲客戶可能會
幫請間殯儀公司嘅時候，佢只係知道一個總數，譬如話啊，我俾咗10萬蚊去幫襯一個身後事，但係入面其實個內容包括啲咩咧，或者包括嘅數量有幾多咧？你個服務會跟進到邊個地步咧？其實呢啲可能都比較係含糊不清嘅。甚至乎係有一啲客戶會反映就係話啊，到找數嘅話先發現，無啦啦原來多幾千蚊利是費喎，咁點解當初冇講嘅咧？咁樣又或者係到骨灰處理嘅時候先會同你講呢啲骨灰申請原來要自己申請，原來唔幫你跟進嘅咁樣，仲有好多嘅問題摩擦，甚至乎好多喺金錢上嘅糾紛會出現嚇。咁我哋就會覺得其實人哋喺已經遇到親人離開嘅時候，已經好傷痛、好彷徨、好六神無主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咪應該更加要俾到客戶有一個安心同埋一個清晰嘅指引佢哋咧？咁你自己係會決定會公開晒所有嘅內容定係點樣咧？我會覺得其實好多時候家屬喺辦理身後事嘅時候，一個好彷徨、好唔知點入手嘅地方就係話，佢覺得我哋殯儀呢個行業好海鮮價，亦都唔知道其實所謂嘅 package、所謂嘅 plan 係咪已經滿足咗佢哋嘅需要？會唔會有好多隱藏收費？呢個價錢好平，但係會唔會有啲咩隱憂？佢哋係唔識得去分，亦都冇咁嘅心情去分。咁我自己就會想企喺客戶嘅角度諗多少少，因為我自己做咗呢行10幾年，其實初入行嘅時候都係用舊式嘅方法去同個客戶去傾，但係用舊式嘅方法去傾嘅時候，會發現其實你講完之後，個客戶都仲會有好多嘅疑問。譬如話你同佢講一個 package 5萬蚊、3萬蚊，咁實際上係包啲乜？會唔會有一啲項目係可以微調咧？咁其實我自己開咗呢間公司之後，我就會諗。其實會唔會我哋可以用科技、用網頁去俾個客戶有多啲自己選擇嘅權利，同埋係咪啲資訊一定要咁封閉咧？其實我會發現到公開透明同埋呢一個價錢嘅收益其實係冇衝突。好多時候大家會有一個既認嘅印象，就係覺得我將所有嘢公開就會對自己不利。其實唔一定嘅，因為講緊大家明買明賣。如果係做生意嘅話，其實我用翻一個合理嘅價錢去收取一個費用，只不過就係話俾客戶一個感覺就係佢可以喺喪禮每一個項目上，包括棺木啊、包括壽衣啊、宗教儀式啊、場地啊、骨灰處理啊，其實呢啲所有項目都可以根據佢同先人嘅意願要求同埋自己嘅經濟能力去自己揀嘅。咁其實就會多咗一個選擇嘅權利。而呢樣嘢就係喺舊嘅經營手法，喺以往我哋殯儀業入面好缺乏嘅一樣嘢，就係話客戶成日覺得自己冇得揀。但係我哋認為其實應該係俾客戶有多少少選擇嘅權利，同埋好坦白講就係話，而家有好多家屬佢會因為可能收入少咗啊，或者係個經濟能力差咗啊，咁其實變相係令到佢哋搞喪事嘅預算係少咗。咁嗰時候如果你固定一個 package， 其實佢哋就會覺得可能爭少少喎，會唔會有一啲廉價啲嘅或者係經濟少少嘅方案啊？咁我認為就係如果你有一個彈性嘅平台，一個公開嘅平台，可以俾客戶根據佢自己需要去選擇咧，其實係會滿足到好多唔同嘅人。咁當然啦，過往亦都聽過有一啲情況咧，就係話有一啲客戶佢係乜都唔知，有心急咁啊貪平。咁啊而家市面上有一啲某啲殯儀公司咧，佢係用一個比市價低好多嘅價錢去吸引客戶嘅，咁但係亦都收到唔少呢啲客戶嘅 feedback 咧係唔好嘅消費體驗，甚至乎係幫襯咗一啲我哋叫做冇牌嘅殮葬商。咁變相就係話，就算真係發生個問題，佢哋想投訴咧都投訴無門，係因為佢哋缺乏咗一個牌照制度嘅監管。你覺得對呢一行有冇帶來啲咩反響咁樣？即係會唔會有同行反對或者支持咁樣嘅？初期嘅時候咧，好多行家就未了解之前都會有少少反感嘅。佢都覺得你做咩將啲咁多資訊公開晒啊？將啲價錢公開晒啊？咁佢哋會驚可能自己嘅現有利益會受損啦咁樣。咁但係我同佢哋溝通過之後，佢哋都睇過我網頁嘅系統之後咧。
佢就會明白，其實你如果按正常去揀翻一啲需要嘅項目，其實又唔係話個價錢相差到好遠，或者你係用一個鬥平嘅原則去做爛事，佢哋就唔會咁樣去諗。而我發現到其實佢哋最唔中意咧，就係有某一啲嘅殯儀公司，佢哋係用一個做爛事嘅原則去做。咩叫做爛事原則去做？就係話，假設一個喪禮要15,000嘅，但係有一間公司佢報價俾你7000蚊做得到。咁呢個就係一個同原有個市場定價相差好遠嘅價錢。咁但係永遠對個消費者嚟講就係佢嗰一刻佢唔知道你哋行內咁多嘅事情，亦都唔會知道點樣去揀。佢只會有啲就只會睇價錢，覺得呢個平喎，咪幫襯咯。但係就因為貪平而衍生出好多遺憾、好多問題。譬如話去到嘅時候先發現原來啲金銀衣紙得好少啦，原來唔包祭品香燭啦。原來去到要有師傅去做儀式，又要另外加錢啦。之後骨灰處理又唔跟，仲要另外加錢啦。甚至乎突然間可能又要有幾千蚊嘅工人利是啦。咁其實會有好多問題衍生出嚟，係啦。咁但係當時主人家辦事唔清楚，係啦。咁所以某程度上都希望就係話，等啲家屬知道原來我哋行業係有一個可以好公開嘅平台，俾你根據你嘅預算自己揀。而你揀完每一個項目，你都會好清晰知道呢個服務跟進到咩地步，你所花嘅每一分每一毫係用喺邊啲一定會有嘅項目，而唔係話去到出殯嗰一刻先同你講呢樣冇嗰樣冇，跟住叫你加錢，係啦。即係呢啲係我哋都唔希望做到咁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公開透明。係啦，咁所以有一啲以往一啲真係乜都唔識，有可能真係俾價錢吸引咗客戶，其實就都同我哋講咗有好多以上嘅問題咯。係啊，由初入行到依家有一個自己個公司咧，係點樣去即係呢個過程點樣？你係點樣經歷過嚟㗎？我諗就係初入行嘅時候，當然係乜都唔識啦。咁要有師傅去教啦，同埋要跟師傅去學啦。咁做耐咗之後會發現咧，以往舊式嘅一套經營手法咧，其實好似會有好多嘅限制啦，同埋唔知係咪大家已經老一脫嘅師傅會習慣咗舊式嘅經營手法。好多時候佢哋其實明知道有一啲問題其實我哋原來可以做多少少個客戶會更加好嘅喎，或者係我哋可以高科技化啲嘅喎，方便自己方便人嘅喎。但佢哋傳統嗰套因為唔識啦，亦都唔做慣咗係咁樣啦。咁你要佢去花時間花心機去改革一啲嘢，其實係冇乜可能。所以當時自己就即係趁住後生啦，就膽粗粗就想會唔會其實可以用一啲比較現代化少少嘅方法，又可以令到個主人家處理喪禮嘅時候更加 smooth 嘅，更加公開透明嘅情況下，可以去做到呢件事咧。咁於是乎就離開咗一個即係傳統嘅殯儀公司，咁就自己膽粗粗去開自己嘅公司。咁初期嘅時候，大家都會有少少唔理解嘅，即係包括客戶都係唔理解，因為佢哋同我哋傾嘅時候都會覺得咩叫做網上自選啊，咩叫做喪禮平台啊，未聽過，因為我淨係知道幾錢一個 package A 餐 B 餐 C 餐，好似你茶餐廳食早餐咁咯。佢哋都唔明嘅，亦都唔知道點樣撳啊。可能老人家啦，尤其是咁，我哋就唔識點樣去撳。但隨住可能推廣多咗啦，咁同埋即係亦都多咗客戶去用我哋嘅平台咧，佢哋用過覺得 OK。當遇到需要嘅時候，可能又會即係介紹俾佢身邊嘅親朋戚友嘅時候，佢哋又反而慢慢會接受到呢種方式。原來我係有得揀嘅喎，原來我唔使好似估下咁，唔知自己啲錢使咗喺邊嘅喎，同埋我原來可以知道每一個項目嘅收費嘅，好清晰嘅喎，咁就令到佢哋會更加安心。咁同埋因為我哋唔係淨係做即時嘅服務需要嘅，我哋都會做生前規劃嘅。咁亦都會有一啲客戶，佢哋同我講就係話，當同我哋接觸嘅時候，佢本人啦，或者係佢嚟緊會使用呢個服務嘅親人啦，其實係即係仲未過身嘅。但係佢哋有機會就係話個親人可能已經去到第4期，可能醫生已經同佢講已經唔落藥啦，等佢自然咁樣離開啦。咁其實係將要面對即係辦理身後事呢個情況
嘅 case 咁，佢哋係可以多一啲空間俾佢預早透過呢個系統去規劃自己人生最後一程。咁我諗呢樣嘢係都幾特別幾創新嘅。我諗對行內嚟講或者對家屬嚟講，因為以往大家只會有個印象覺得，喂，梗係有人離開先揾殯儀公司㗎啦，冇理由三勾走去傾定㗎嘛，係咪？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傳統會覺得呢樣嘢好禁忌、好忌諱，覺得大家利是咩咁快揾棺材咁樣係嘛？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欣慰就係話透過生命教育，透過呢一種嘅生前規劃服務，可以幫到一啲真係想預早去規劃自己身後事嘅人，因為依家啲人佢哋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傳統，一定去到最後先諗。有好多時候反而其實係想趁自己仲理性、情緒仲平緩，同埋仲有能力去傾嘅時候，不論係佢本人或者係同個將要使用呢個服務嘅家屬去傾嘅時候，佢哋都想能夠做到一個喪禮可以滿足到將來個使用者嘅心願咯。亦都係點解我會有咁嘅想法，就係因為曾經一個主人家同我講嗰句説話，就係話佢喺辦理喪禮嘅過程入面，其實有好多嘢佢好想做，但係佢都做唔到。因為點解咁講？因為個家屬咧係幫個父親去做嘅，咁而呢一個家屬咧佢比較後生，咁長輩俾好多壓力佢，就會覺得你一定要咁樣做你咁樣諗唔啱㗎，你唔識㗎啦。我哋啲長輩幫你話事啦。其實有好多嘢想做嘅過程之中，佢做唔到嘅時候，佢覺得有好多遺憾。咁佢會同我講咗一句，佢話其實喪禮嘅主角應該係個死者我。咁但係點解我覺得好似而家係做俾生人睇，唔係做俾佢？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刺激咗我去做呢個生前規劃同埋研究呢個平台嘅誘因咯。因為我會覺得就係話如果嗰個未來嘅服務使用者佢可以再生嘅時候，佢本人留低呢個意願同埋佢本人做呢個選擇嘅時候，咁 even 佢將來突然走咗，咁就算幫佢辦事嘅後人仲係後生或者冇經驗，但係因為呢個係佢生前自己親手揀嘅，咁就算長輩有壓力或者長輩有咩意見，其實我諗都可以更大程度上 make sure 到呢個喪禮嘅主角個意願可以如實咁樣去執。